呢個星期對我嚟講真係一個 good week， 成日以為自己好廢，成日做錯嘢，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好。但係呢個星期我發現原來自己真係可以挑戰以前覺得好難做嘅嘢，拉闊咗自己嘅能力。我本身係一個比較內向嘅人，唔係嗰啲會主動打電話同人傾好多嘢嘅性格。但係而家工作上，我竟然可以直接同客人 schedule 個 call 去傾。雖然一開始有啲焦慮，但係完成咗之後呢，發現其實都冇乜大不了，仲覺得自己進步咗添。仲有去咗拜訪合作嘅夥伴，我哋面對面溝通，令我對佢哋嘅印象更加深刻。每次收到 email 嘅時候，我都可以即刻 synchronize 到嗰個人同嗰個名，諗返起佢哋個樣。另外最近都開始幫隔離添火燭小隊做嘢，對方冇俾清晰嘅指示，起初我都好懵，但係後來唔知乜嘢推使我用咗另外一個方式去問佢哋嘢，逐步俾我攞到答案。呢個過程對我嚟講都好大得着。以前我會覺得冇 instruction 無從入手，但係而家反而換個角度就可以攞到個答案。最令我覺得自己有價值嘅就係我竟然完成咗一啲 long pending。嗰啲 long pending 係喺我入職之前已經存在嘅。講真，我真係初初見到呢啲 long pending 好頭痛，覺得有冇搞錯啊？開咗個頭又唔埋咗個尾去，咁耐都唔解決，咁應該好難搞啦。10個煲都一個蓋啊！但係發現原來一步步我竟然可以完成到，雖然用咗3個月多嘅時間啦。不過原來我完成到清咗個爛賬，其實都幾好。原來我都做到。雖然我知道有冇價值未必一定要同完成嘅嘢去掛鈎，但係呢個星期完成咗目標，令到自己都肯定自己嘅能力同埋價值。希望嚟緊每一個星期都可以係一個 good week 啦，繼續發現自己嘅可能性，共勉之。